意浸溫泉嘅我嚟到神戶，梗係要揾翻間高質嘅溫泉旅館啦。同我一樣中意浸溫泉嘅你哋，記得 save 低同埋 share 啦。呢間旅館位於神戶附近嘅有馬溫泉，交通極之方便，房間好寬敞，亦都好整潔。嚟到7點就係我最期待嘅晚餐，餐廳選用咗地道食材，仲有職員介紹每一道嘅菜式，好有心思。就連刺身烤魚都係當季即有新鮮嘅魚獲，因為當日係冬季，仲有蟹食。當然唔少得有神戶嘅特產和牛，特別又點呢個甜品好好食，用咗單煲黑豆，一定要試。溫泉方面有好多包房溫泉選擇，今次我重點推介呢個月洲，全部都係自家金湯泉水，浸完真係暖粒粒，出面幾凍都唔怕，絕對係堅嘢。早餐仲有和風自助餐，食完仲可以喺出面嘅溫泉街行下。我喺菜欄訂到呢間溫泉旅館，唔知你哋又會唔會試下呢？ Follow 埋我就唔會錯過更多旅遊貼士啦。